第一我要同大家道歉嘅，就係職場生存絕技講座咧係氹你哋落搭嘅。如果真係有呢個絕技，我留你買書啦，係嘛？咁但係又咁講絕技咧，我就覺得其實呢個 skills 係咪絕咧？就其實我同大家講嘅嚟緊呢，尤其是你哋咁多個冇睇過我本書咧。我話跟阿盧教授學嘅，因為盧教授嗰個 seminar 講嗰啲咧，其實都係環繞翻佢本書。咁我覺得都應該係咁嘅，因為除咗你 get to know me 識我之外咧 ，you have to know 我識唔識寫啊嘛，係咪？即係我寫嘅嘢，你覺得啱唔啱聽啊嘛，或者有冇 point 啊嘛，係咪？呢個都好 important。咁所以咧，我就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其中從呢個 skills related 嘅咧，就係辦公室嘅生存秘笈。OK， 咁生存秘笈同絕技，其實 basically 我覺得咧，嗱我唔係打橫嚟講啊，我覺得係 relevant 嘅，因為你冇呢啲 skills 咧，你就好難 survive。咁而呢啲 basic skills， 你啲我喺嗰個秘笈入邊我講及嘅 case 咧，其實我唔理你係一個初出茅廬嘅，或者你已經喺個 job 度做咗一段日子都好咧，都一定會有呢啲問題，但係你通常都唔知應該點樣處理嘅。OK， 咁又唔知問邊個。而 so happen 你哋問嗰啲人俾嗰啲答嗱，你問阿爸阿媽咧就好 one-sided 㗎，佢咁衰有冇搞錯啊？佢一定係覺得個仔或者個女啱嘅 ，OK？ 好少我呢啲就話你翻去檢討下，你而家樣衰咧，即係唔會好似我咁講嘢嘅。第二樣嘢咧就係話，你哋或者問同朋友啦，咁朋友嗰啲通常都係咁講嘅咧，都係 more 係，或者佢唔係唔想俾一啲advice 你，而係可能佢哋識嘅或者見嘅都有限。咁喺有限嘅時候，佢又唔係好多經驗嘅時候，佢俾你嗰啲多數都生嗌嘅。咁點樣去知道咧？咁我呢個咧就係頭先阿 Emily 講咗少少咧，就係關於我。咁你哋又未買本書啊，嘥少時間話俾你聽點解 First of all 你就可以話點解 阿神姐講我要聽咧咁。我同一般人唔同嘅第一就係我一個靚女嚇，呢個大家睇到。咁除此之外咧，靚得嚟仲要有腦嘅就更加少。有腦得嚟仲要有身材嘅就少上加少。咁最難得嘅咧就係因為我睇嘅個案係你哋基本上唔會見到嘅。第一，如果你 from 一個 HR 即係我哋叫做 human resources 人事管理嘅 perspective 嘅，即係個角度去睇嘅咧，你可能睇嘅嘢係 one-sided， 因為我 employ 我請，我知道請嘅時候我要點樣去睇人。咁 the other way round 咧，如果你揾工嗰個咧，佢唔係唔知，而係佢可能又真係冇辦法好似我知得咁多。因為作為一個獵頭咧，咩叫獵頭咧？獵頭，我嘅客咧基本上就係銀行 banking and finance 嘅 clients。咁我要去做一個 headhunter， 我要知道個 client 請人佢有啲咩要求，資源我要成功獵到嗰個人個頭，我要知道其實佢要啲乜嘢先至會轉，或者佢喺佢嘅 career 入邊佢揾工，佢係 next move 佢想得到一啲乜嘢，你咁樣先至可以。你會少次做媒人嘅，其實先至可以美滿姻緣嘅。如果唔係嘅話咧 ，one-sided 只係聽到一面嘅聲音咧，你就唔可以話兩方面都咁圓滿。呢個 number one。number two 咧就係我除咗我係一個 headhunter 之外咧，我喺 career 我係南華早報嘅 career doctor。喺嗰度咧 post 入嚟嘅問題咧，你只要識寫英文就得㗎啦。OK， 佢就冇話邊一個階層或者係你係邊一個行業嘅人先會寫嘅。咁喺嗰度咧，你就會見到有好多千奇百怪唔同嘅個案嘅。有啲你會覺得唔係話你問個咁嘅問題嘅，咁你睇本書，你會遲啲你會知嘅。即係問我當我係蘇文峰咁嘅，我唔中意咁，我唔中意咁。咁你話我應該做乜啊？咁我都想知啊。OK， 我話但係個問題係由八字都冇點排啊，係咪啊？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我開始睇得到咧，有多啲嘅資訊俾我知道。咦，原來有好多人真係唔知嘅，咁所以呢個其實亦都係等我今次出呢本書嘅主要嘅目的。OK， 其實我唔係想出本咁嘅書嘅，我想出本感性好多嘅書嘅。咁但係咧，阿 Terry、Emily 佢哋話俾我聽本書係賣唔去嘅，因為你寫散文識個 complete stranger 喺個 market 冇人知你，你又唔知係邊個，咁你講嘅嘢我點解要聽啫 ？OK， 咁所以唯有就出一本工具書。咁出一本工具書嘅時候，唯一 compromise 嘅嘢就係咩咧？唔寫你哋想揾啊！如果你買我本書，唔好 expect 喺我嗰本書度揾到啲咩10個 do's and don'ts 啊，唔好講乜應該講乜，嗰啲冇嘅，嗰啲你上網睇死你都有。OK， 你睇我本書，我只可以話俾你聽我知嘅嘢，
或者喺我過去嘅生涯見過 work 同唔 work 嘅例子，等大家可以愛嚟做一個參考。因為每一個人嘅性格，每一個人做嘅 business， 每一個人想要求嘅嘢都唔一樣嘅。咁你就自己去分析啦。咁絕技呢件事咧就擺明係伎倆啦，係咪？咁唔絕技喎，咁 basic skills 要啲乜嘢先至得咧？佢真係會死嘅喎，Iris 冇拉過。咪這邊你會 on 啊？